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正紅節嘅肥仔 Q 啊！呢一期咧，我哋就唔睇房，然之後咧，今期咧，我帶大家過嚟睇下我哋嘅餵羊，係位於我哋嘅操場啊！呢九界呢個附近咧，有一個我哋嘅旅遊景點，佢係屬於我哋呢一邊呢一塊咧，係屬於4A 級嘅啊！即係我哋身後可以睇到啦，都係我哋嘅葉挺故居紀念館。啊！呢個屋苑啊，唔係呢個屋苑啊，係呢個即係紀念館咧，同埋呢個旅遊景點嚟講，喺呢邊咧都係比較出名嘅。因為咧呢個葉挺將軍咧，佢當時咧喺抗日嗰陣時咧，即係我哋惠州呢邊啦，都係比較出名嘅一個將軍啦。咁我哋呢邊咧就係為咗紀念佢啊，然之後咧就幫佢修咗咁樣一個紀念館啦。咁呢度咧就可以睇得到啦，佢呢度咧係寫住佢嘅一個歷史啊。我哋嘅葉挺咧，佢最開始咧就由我哋嘅中國共產黨啦一齊啊，1926年嗰陣時嘅啊，呢度全部都寫有噶啦啊，太多嗰啲咧我就唔介紹噶啦。最緊要咧，今日點解我哋要過嚟睇呢邊咧？因為對於我哋好多嘅香港朋友，可能佢即係長期住喺我哋嘅惠州呢邊啦，但係咧平時可能出去玩嘅地方比較少，同埋如果平時唔知去邊度玩嘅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呢邊呢一塊呢啲景點啦。當然啦，除咗我哋呢啲景點啦，可以睇下我哋前邊嗰個方向啲景觀啦。因為咧佢呢一邊咧有呢啲旅遊景點嘅話，佢就有好多啲農莊啊，即係真真正正嘅農家菜啊，雞又好啊，鴨又好啊，全部都係我哋即係呢啲農家菜，你佢自己養嘅啊，同埋啲魚咧都係我哋啲水庫魚嘅，相對嚟講食起嚟嘅味道咧就比較唔錯。其實得閒過嚟呢邊玩，其實我都係比較建議嘅。同埋咧，過嚟呢邊玩嘅話，佢呢個旅遊景點佢係唔收費嘅，入去入邊嘅話係完全免費噶。咁當然因為咧佢入面嘅嗰個旅遊景點嘅佔地咧就比較大，到時咧我會加一條我哋嘅航拍嘅嗰個視頻，即係可以俾大家睇得更加清楚啦。Hello， 大家好啊！我哋依家咧就由啱先嘅大門口嗰個位置啦，就入到嚟呢個旅遊景點呢個大門呢個位置啦。咁可以睇到啦，呢度大門呢個地方咧，佢有個呢個閘嘅，即係我哋如果喺大陸呢邊嘅粉絲朋友咧，佢如果過嚟嘅話，帶住佢嘅身份證咧，基本上咧喺門口碌個身份證咧就可以直接入嚟啦。咁如果係我哋嘅香港朋友，佢帶我哋嘅回鄉證同埋我嘅即係我哋嘅香港身份證咧係用唔到嘅。但係咧喺呢邊嘅話可以睇到，即係
我哋手機呢度咧有個公眾號嘅，有個公眾號咧，然之後咧你即係關注呢個公眾號然之後咧入咗去之後咧可以睇到啦，呢度就可以顯示出嚟，點一個咧參加我哋嘅景點登記然之後咧揀我哋嘅參觀我哋嘅園林啦，咁入邊咧你如果係散客咧就係個人嘅，如果係團隊咧就係點呢個團隊嘅，咁呢個係散客咧點入咗之後咧都係一樣嘅，你登記咗你啲個人信息咧，你然之後咧佢提交咗就有一個我哋嘅二維碼，你將呢個二維碼咧喺我哋大門口嗰個位置咧，佢有地方俾你掃碼嘅，一掃碼咧就可以入嚟噶，入嚟呢度玩咧係免費嘅，完全唔收錢嘅咁都可以睇得到啦，即係阿 Q 山口隔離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啦，呢度有一塊石頭啦，佢係寫住啦，好葉綠歸故土推身咧壯莊華，即係佢係講述咧我哋喺惠州呢邊嘅一個將軍嘅故事當時因為1920幾年嗰陣時打仗啊嘛，咁我哋入到呢度啦，可以睇到呢個環境咧就係非常之靚噶啦前面咧嗰個咧騎住馬嘅就係我哋嘅將軍啦就可以睇得到啦，都係非常之壯觀嘅。佢呢個咧成個旅遊景點嘅佔地咧差唔多係20幾萬，差唔多係有300幾畝土地，即係非常嚟講非常之大。入邊仲有因為你一直行入去嘅時間可能會比較長，到時咧阿 Q 可能會即係去到一個景點嘅時候咧，我哋會插一啲鏡頭俾大家睇下嘅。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咧，你睇下佢隔離呢度咧有一條河，佢呢條河咧全部種滿晒我哋呢啲荷花嘅都係非常之靚嘅。當然啦，咁我哋依家過嚟嘅時間咧係中午時間段啊嘛，相對嚟講會比較熱啲啦。咁都係建議咧我哋嘅粉絲朋友如果要過嚟玩嘅話，早上咯就冇咁熱，同埋我哋嘅晏晝啦差唔多係4、5點鐘啦，食完飯啦係嘛，過嚟呢邊散下步行下路或者帶即係身邊啲朋友同埋自己嗰啲細路仔帶我自己啲孫過嚟呢邊參下我哋睇下我哋中國呢啲將軍嘅紀念館咁樣嘅，即係可以幫佢哋科普一下我哋嘅歷史咁樣嘅因為呢個內園入邊咧係比較大嘅，咁我哋咧就行多一個景，然之後咧就再即係拍啲景俾大家睇下咁樣嘅咁 OK， 我哋依家咧往前。好啦，各位粉絲朋友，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紀念園嘅中間呢個位置啦。咁可以睇到咧，我左手邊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嘅紀念館入邊嘅一個人工湖啦。咁呢個咧都係一樣咧，種咗我哋好多啲荷花，啲荷花全部都開咗噶啦。咁依家可以睇到咧，我哋前邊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嘅飛機啦。咁呢個飛機咧就係當時19幾年佢打戰嗰陣時用嘅飛機啦。咁依家咧就退咗休啦，就擺住喺度俾人參觀嘅。咁都 OK 嘅，我哋依家咧就係往呢個方向行咧，可以睇到啦。呢度咧就係佢入邊嘅一個紀念館等陣咧，我哋就由呢度入去入邊，再拍啲入邊嘅嗰啲紀念嘅咧，俾大家睇下。即係其實我覺得嚟呢啲地方玩咧，真係可以帶啲小朋友過嚟科普一下嘅。因為點講咧？因為依家好似好多嗰啲90後或者00後嗰啲小朋友，其實佢都唔了解我哋中國歷史嘅。咁 OK， 我哋等陣咧就喺入邊見嘅啦。好啦，我哋依家咧就由我哋嘅紀念館咧入到我哋依家呢個即係參觀歷史。我哋而家以前嘅抗戰抗疫嗰陣時咧，好多嘅一啲嗰啲戰役嗰陣時嗰啲一啲展品係咁樣嘅。咁入到嚟嘅話，呢度地方可以睇到啦，有好大我哋嘅日本將軍啦就喺呢度嗰啲地方噶啦。咁同埋咧，佢入邊呢個大堂咧，其實一入嚟嘅感覺咧，俾我嘅感覺咧就係非常之壯觀咯。咁同樣嘅，由呢個位置咧行到嚟嘅話，真係有一種感覺咧，即係我哋以前可能冇經歷過嗰啲事但係可能睇起嚟嘅話，真係覺得非常之壯觀咁樣嘅意思咁當然啦，呢啲可能自己親身體驗下，而家體驗唔到噶啦。咁再入到嚟呢個地方咧，就係佢嘅我哋嘅紀念館啦。咁呢度嘅話，佢基本上咧就係擺咗我哋當時嗰啲戰役嗰陣時，佢哋着過嗰啲衫褲
同埋佢用過啲嘢嘅一啲展覽咁樣嘅，可以睇到啦。真係其實咧呢啲咧真係好有嗰個紀念價值㗎，真係一嚟到呢入邊嘅感覺咧，真係呢個心情完全都唔一樣嘅可以睇到啦，場面呢啲當時嘅抗日戰爭1921年嘅當時呢啲可以睇得到啦同埋呢度啦可以睇得到嘅都有嘅1925年我哋嘅中國共產黨嗰啲將軍啦我哋啲以前嘅烈士同埋呢邊都有嘅，因為佢呢個紀念館其實咧係為咗紀念我哋啲將軍嘅當時佢哋用過嘅着嘅啲衫褲可以睇下軍服同埋呢啲槍，即係我哋依家講嘅982啦，同埋呢啲尖刺雖然話生咗鏽啦，其實都係非常有紀念價值嘅咁再過嚟嘅話，呢度都可以睇到呢啲掛滿咗好多呢啲咧可以睇到呢兩個咧完全唔同噶啦相對嚟講會新好多，都係我哋嘅狙擊槍啦，同埋我哋啲軍刀真係一入到嚟呢啲感覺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咯。真係阿 Q 其實咧今日過嚟拍呢個我哋嘅葉挺故居咧，其實都係屬於一個真係唔係話特登過嚟嘅，就係點講咧？即係啱好咧就約咗啲朋友過嚟呢邊附近嗰啲農莊食飯咯，咁埋順便即係拍一條視頻啦，俾大家睇下咁樣嘅。即係我哋呢邊咧有好多呢啲咁樣玩嘅地方啦。咁當然其實呢啲地方咧，如果真係我哋嘅香港朋友有時間過嚟嘅話，我真係建議咧，真係可以帶埋我哋啲小朋友真係過嚟呢邊參觀睇下即係呢啲抗爭啦，同埋我哋即係呢啲流咗血嘅我哋嘅先輩係嘛？即係冇佢哋就冇我哋依家嘅新中國，就冇我哋依家嘅呢種嘅安逸嘅生活啦，係嘛？呢啲視頻啦可以睇得到啦，係嘛？真真切切嘅，即係其實嚟呢度咧，你完全感受都唔同㗎，因為咧啱好咧又過咗節假日啦，所以話咧呢一排咧人又唔多，所以話我哋就有時間可以咁樣慢慢睇嘅都可以睇得非常之清楚啦咁呢個紀念館咧我哋暫時咧就介紹到呢度，因為佢入邊呢啲嘢係太多啦我哋就唔一呈現俾大家，即係到時咧我哋會拍一條嗰啲航拍，即係俾大家睇下成個我哋呢個樂園即係呢個旅遊景點呢個樂園嘅景觀咧，俾大家睇下嘅咁今期嘅節目咧暫時咧就到呢個位置啦，到時咧等陣咧阿 Q 咧就同啲 friend 一齊啦，就去呢隔離嘅農莊食飯啦。到時佢入邊有啲咩餸上啲咩菜我都會拍俾大家睇下嘅。同埋食餐飯大概要幾多錢咧，我都會同大家講下嘅。咁 OK，今期咧我哋嘅紀念館咧就暫時到呢個位置啦。等陣我哋喺農莊個地方見啦，拜拜。啱好咧，阿 Q 從啱先我哋嘅葉挺故居嗰度出到嚟㗎啦。咁可以睇到啦，呢度咧有我哋嘅旅遊團旅遊團咧就帶咗我哋啲港人朋友過嚟呢邊玩噶啦大巴車真係得咁啱有咁巧嘅真係呢個時間段咧就比較熱啲啦。如果係平時嘅話就冇咁熱，晏啲過嚟係更加舒服啲咯我哋啲港人朋友可以睇得到啦入去入邊咧可以參觀下遊玩一下咁樣，其實 OK 嘅。呢邊呢啲環境嚟講嘅話，如果長期住喺呢邊就更加好噶啦，因為呢啲環境好，空氣好啊嘛。好啦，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嘅葉挺故居呢個隔離嘅農家菜呢個位置啦，可以睇到啦。我哋依家身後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好大一個人工湖佢呢度咧好多養工人養殖嘅嗰啲魚都係佢自己養嘅。咁我右手邊呢度可以睇到啦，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就係我哋嘅周田農家嗰個莊園啦。咁呢度咧係佢嘅大門之後咧喺呢度咧兩邊可以泊車嘅。入到個大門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啦，入邊嘅樂園咧都係非常之靚嘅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下我哋呢一邊呢一塊嘅客家菜嘅特色啦。咁可以睇到啦，佢入邊樂園呢度咧其實仲有一啲喺度裝修緊嘅做緊翻新嘅。樂園入邊咧呢度咧可以睇到佢種咗好多嗰啲水果樹同埋我哋嘅芒果樹有我哋嘅荔枝樹咁我哋咧等陣咧去食飯嗰個地方咧有啲咩菜咧真係影俾大家睇下。其實咧喺呢邊嚟講嘅話，
好似嚟農莊咁樣，你約10幾個朋友啊過嚟呢邊消費一下，其實都唔貴嘅。一般嚟講，一餐飯咧可能都係幾百蚊咁樣嘅嚇。咁同埋咧，佢呢邊嘅環境相對嚟講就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咁 OK，我哋依家咧就入到嘅佢呢個莊園入邊嘅內院啦，啊，古色古風啊！呢度咧就係我哋食飯等陣食飯嘅地方啦。啊，咁 OK，我哋由呢度過嚟。啊，呢度咧就係佢呢度咧有包間有大廳嘅。佢呢度咧就係佢係包間啦。呢兩邊全部都係房間，都係屬於我哋嘅獨立一個空間咯，都係非常之唔錯咯。覺得環境嚟講嘅話，咁好，等陣咧我哋上菜嗰陣時咧再影俾大家睇下啦。好啦，我哋就食飽噶啦，依家係執埋我哋呢間台啦，因為今日係咁樣嘅，阿 Q 咧同啲 friend 過嚟一齊咧就嚟呢附近咧農莊食飯啦。咁當然啦，啲 friend 咧就可能唔方便上鏡啦，以後有機會咧都可以介紹，即係俾大家認識下嘅。咁我哋啱先咧就差唔多係10個人左右咯，加埋有小朋友啊嘛，一齊10幾個咯。咁點咗差唔多10幾個餸。食完呢一餐飯咧，埋單嗰陣時咧，差唔多係600幾嘅。梗係如果你平時過嚟呢邊度假，過嚟呢邊玩嘅話，食餐飯咁樣嘅話，幾百蚊，我記得話 OK 嘅。同埋呢啲環境啊，同埋嗰啲啱先去睇到我哋上啲菜咧，因為喺廣東呢邊嘅話，因為惠州係屬於客家人嚟嘅，所以佢呢邊啲農家菜咧，基本上都係以客家味道為主咯。我覺得味道話 OK 嘅，都係比較正宗嘅。同埋呢度有雞啊，有鴨啊，有魚啊。其實咧喺香港都有嘅，但係可能呢邊食嘅咧風味道咧就唔同嘅，係咁樣。如果下次有機會咧，都可以帶我哋啲粉絲朋友過嚟呢邊試下，同埋咧可以參觀下我哋呢邊呢啲旅遊景觀，即係旅遊景觀呢啲地方嘅，有冇問題嘅？咁呢一期咧就暫時咧就到呢度噶啦。如果下期咧我哋啲粉絲朋友中意睇我哋拍嘅呢啲生活配套呢啲啊，同埋我哋呢啲旅遊景點嘅，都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咧俾啲意見俾我哋嘅，我哋都係真係相對嚟講去參考我哋啲粉絲嘅意見啦，去拍一啲我哋粉絲中意睇嗰啲片啦。咁當然啦，最好如果係有機會咧，都係可以即係我哋啲粉絲朋友咧，即係過嚟呢邊即係我哋都可以直接帶你哋過嚟呢邊參觀，過嚟呢邊玩都 OK 嘅，冇問題嘅。買唔買房睇唔睇房都冇所謂嘅。咁 OK，今期嘅節目咧，我哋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